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我一個新加坡嘅朋友話我知㗎。佢係酒店甜品部嘅實習生，嚟香港做咗5個月嘢啦。我識佢嘅時候，佢仲做緊新加坡兼職導遊，帶我周圍玩。傾開偈先知，佢正職係酒店嘅甜品師傅。佢話遲啲會嚟香港交流9個月，到時會揾我。呢排收到佢嘅 WhatsApp 啊，話已經嚟咗香港5個月啦。我哋約咗出嚟飲嘢，佢同我講咗呢5個月遇到嘅可怕經歷啊。佢話呢間酒店好新，裝修好靚，但係佢返工冇耐就發現有啲地方連老員工都唔敢行近。5個月之內佢遇過2次啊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叫阿傑，係新加坡人，嚟香港呢間酒店做甜品部實習生，為期9個月。間酒店好新，裝修好靚。我初初返工嗰陣，覺得呢度好光鮮，好舒服。但係返咗一排，我開始發覺有啲唔妥啊。酒店嘅貨倉喺最低層，要行過一條長長嘅走廊先至到。走廊兩邊全部都係房，不過唔係俾客人住噶。呢啲房係用嚟放啲嘢噶，有啲放滿咗後備嘅床褥同家私，有啲係擺放咗維修工具同清潔機器，仲有幾間係俾啲員工放雜物嘅儲物房。因為全部都唔係俾人住，所以呢條走廊平時好少人行，燈光好暗，光管成日都斬下，但係冇人叫師傅去整㗎喎。啲老員工行過呢條走廊嗰陣，永遠都係耷低頭，加快腳步。有一次我問個清潔阿姐，點解走廊啲燈唔整嘅？佢望咗我一眼，然後話，整過好多次啦，每次整完，第二日又會自己斬返，之後就冇人再整啦。我嗰陣時冇深究，直到有一晚，我哋甜品部幾個同事約埋收工之後去附近飲嘢。嗰晚我哋成班人飲到差唔多凌晨1點啊，除咗我之外，全部都飲到暈暈地。我哋一行人返酒店。因為我漏咗個背囊喺甜品部，所以我叫佢哋陪我去拎。行入酒店職員通道，再行向貨倉嗰條走廊，周圍好靜，得返我哋嘅腳步聲。行到一半，我見到走廊盡頭有個黑影，我停低腳步，扯一扯身邊同事嘅衫袖。喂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同事追到腳步浮浮，望住我指嘅方向，眯起眼睇咗一下，邊度有嘢啊？你唔好嚇我喎！我唔死心，我再望多一次，唔望還好，一望之下，佢仲喺原地，仲行近咗一大步添。我100%肯定自己冇睇錯。我哋成班人入面，得我一個冇飲酒，其餘全部都醉到貓貓地。我冇眼花，嗰度真係有嘢噶。我再扯住個同事，叫佢睇清楚啲。同事扶住道牆，係咁搖頭，冇人喎，你係咪飲大咗啊？我當下個心一沉，死啦！唔通淨係得我一個見到佢？我轉頭再望，每一次我望過去，都明顯感覺到黑影又向我哋靠近幾分。佢就靜靜咁企喺走廊中間，冇喐過，唯獨我冇次望佢，佢就無聲無息咁向前移。我明明知道自己唔應該再望，但係嗰下真係唔識死啊，總係忍唔住瞄住嗰個方向。今次距離我哋唔夠幾米，輪廓清晰好多，佢個身影半透明，甚至可以透過佢嘅身體睇到後面嗰道牆。我再望清楚啲，係一個短頭髮嘅女仔啊，身上着住啲好舊嘅衫褲，
佢雙眼好空洞，死死咁望住我哋，完全冇表情㗎。我嚇到即刻擰轉頭，刻意忍住唔再望佢啦。但係個心總係有種壓迫感喺度，好似有嘢一步一步咁向我逼近。我鼓起勇氣，再抬頭望過去，黑影憑空消失咗。我鬆咗一大口氣啦，終於走咗啦，太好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我嘅右手一陣發麻，半邊身體慢慢掹緊。耳朵嗡嗡作響，一個女聲細聲細氣咁貼喺我右耳講咗一句：我喺呢度啊！聲音細到幾乎聽唔清，汗已經瞬間浸濕晒我全身。我對腳發軟蹄，幾乎攤低咗。同事見到我唔對路，即刻扶住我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佢哋幾個即刻帶我離開嗰條走廊，送咗我返屋企。好彩有一班夠戾氣嘅朋友撐住我。事隔幾日，我同甜品部嘅部門經理傾開偈，我忍唔住問佢：貨倉嗰條走廊係咪有啲嘢啊？經理望住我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：你都見到？見到咩啊？一個短頭髮嘅女仔咯。我成個背脊涼晒。經理話呢棟舊樓嘅歷史好複雜噶，最初呢度係一間好舊嘅公寓，有一單情殺案就係發生喺而家貨倉嗰個位啦。死者係一個女仔，短頭髮，佢男朋友喺呢度殺咗佢，然後自殺啊。呢件事好快就俾人淡忘咗。但係之後耐唔耐，就有人話喺走廊見到佢，佢會趁你唔為意，越行越近。每次你望佢，佢就會行近一步。如果你唔望佢，佢就唔會喐。佢唔會傷害你，但係每個見到佢嘅都係男人。間酒店好新，裝修好靚，但係有啲歷史，無論係點樣翻新，都冇辦法遮蓋噶。聽完走廊嘅故仔，我以為依間酒店最恐怖嘅嘢已經俾我遇過，但係冇諗到真正嚇怕我嘅係另外一件事啊。4月，酒店要準備復活節嘅裝飾。我哋甜品部要製作一批朱古力復活蛋，放喺大堂同餐廳做擺設。嗰排我哋日日都開工整蛋，工作台上面擺滿咗半製成品。我哋做甜品嗰張工作台就係喺廚房嘅角落位置。烘焙部同埋甜品部係相連嘅，中間隔住一個半開放式嘅層架。有一晚，我收工換晒衫，準備離開，經過廚房門口嘅時候，我望咗入去一眼，烘焙部同甜品部都已經收咗工，兩邊嘅燈都熄晒，因為熄咗燈，睇唔係好清楚。隱約間，我見到有個球體喺工作台上面，我初頭唔為意噶。心諗可能係有個復活蛋漏咗放入雪櫃啫。我推開房門，行近啲想睇清楚啲。行到工作台前面，我見到有塊紗網笠住咗個朱古力蛋。我企咗喺度，心入面諗，唔通呢個復活蛋要做啲特別裝飾？點解要用紗網笠住嘅？行得越入就越覺得唔對路。有一股好凍嘅氣流圍繞住個層架，唔係冷氣嗰種凍啊，而係一種好難形容嘅寒啊，好似喺雪櫃入面滲出嚟咁。層架遮住個工作台嘅邊緣，我睇唔清楚層架後面有啲咩啊。我吸咗一口氣，再行近啲，就喺呢個時候，我見到層架後面有個背影。有人企咗喺工作台前面啊！我停低腳步，嗰個人着住嘅唔係我哋嘅工作服啊！佢件衫好舊式，灰灰藍藍，唔係屬於呢個年代嘅。
佢企咗喺度，個頭耷得好低好低，好似望住工作台上面嘅復活蛋。我望住佢，佢冇反應啊！我再望多一眼，終於發現到有啲咩唔妥啦。佢個頭耷得好低，太低啦，低到頸以上嘅位置係空噶。佢唔係耷低頭，佢係冇咗個頭喎。我成個停咗喺度，視線慢慢向工作台上面嗰個我以為係復活蛋嘅球體，上面笠住嘅根本唔係紗網，係頭髮啊！一把長長嘅黑色頭髮散落喺工作台上面，覆蓋住一個圓形嘅物體。髮絲之間隱約見到頭皮嘅顏色，嗰個唔係復活蛋，係佢個頭啊！佢個頭放咗喺工作台上面，而佢個身企咗喺工作台前面。我向後退咗一步，撞到後面嘅鋼台，發出砰一聲。工作台前面嗰個背影冇任何反應，但係工作台上面嗰個頭喐咗，佢好緩慢咁擰轉頭，向住我嘅方向。頭髮之間露出一對眼，望住我。我唔知自己點樣走出廚房噶，我淨係記得我係咁跑出酒店，跑返屋企，成晚冇熄過燈。第二日，我同經理講返呢件事，經理聽完就話：你又見到啊？有？經理話呢棟樓嘅歷史唔似公寓咁簡單噶，公寓之後呢度改建過做一間舊式酒店。好多年之前，舊酒店嘅廚房發生過一單工業意外，一個女工俾機器扯斷咗個頭，當場死亡。之後久而久之，就有人話見到一個冇頭嘅人影四周圍遊蕩，但係咁多年嚟冇聽講過佢傷害過任何人。原來呢棟舊樓經過公寓、舊式酒店，再到而家嘅新酒店，改頭換面咁多次，都冇辦法抹走呢度發生過嘅嘢。仲有幾個月，我嘅實習就會完，返新加坡。希望呢段時間唔會再遇到其他嘅嘢啦。故事講完啦，5個月2次，好彩佢哋冇惡意。如果唔係，我應該走咗好耐啦。你哋或者身邊嘅朋友有冇啲恐怖嘅經歷啊？如果有嘅話，歡迎留言或者投稿畀我啊，我會幫你原原本本咁講出嚟㗎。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我喺呢度啊！記得返嚟搵我啊！